呢一段片咧就係我一系列關於呢個 No.1 戰隊五獸者或者叫做豪獸者啦，佢嘅 Minipla 系列最後一段出嘅片嚟嘅。咁今次講緊嘅咧就係佢嘅 Minipla 第3彈包含嘅內容啦，就唔係大家眼前見到呢一部黑色嘅大獸神，而係我而家手上面會拎住嘅呢一個。呢個就係紅戰士嘅專屬武裝啦，咁就叫做 Wolf the Caliber 50。我之前介紹勇動嘅時候咧，原來我只係睇錯咗，以為佢叫做 Caliber 啦。咁 which is 其實佢真正嘅名咧叫做 The Caliber。咁我估計就係將呢個匕首啦，即係 Dagger 啦，同埋呢個日本人好中意咧將劍叫做 Caliber 嘅呢個叫法咧，將佢混合而成嘅。咁聽落個名明明係一把匕首，都硬係要拉翻同呢個劍有關啦，係有少少始終都係紅戰士要將佢嘅格調拉翻高咁嘅感覺啦。咁你可以仔細望一望呢把咁嘅 Wolf the Caliber 50啦，會見到咧響頭嘅部分咧，我係上咗金屬紅色啦，然後數到落去零零細細響呢一個咁嘅區塊啦，同埋呢個手臂即係變成機械人嘅呢個上臂位置咧，我都係有做翻一個金屬紅色嘅塗裝嘅。除此之外咧，其實前面呢個好似 Trigger 咁嘅造型咧，我都係有做翻個金屬紅色嘅塗裝嘅。其餘大部分嘅紅色位置咧，我都係保留翻原膠色啦。咁啊，我只不過自己有少少心機咁樣做咗少少陰影響度嘅。咁所以有某啲位置咧，可能會見到有啲啡啡地色咁樣嘅喺一啲坑紋嘅位置會出現啦。咁至於金色嘅位置咧，就用咗兩種金嘅，一種咧就係呢一隻金啦。咁我見到就係比較正常淺少少，即係跟翻呢個 Take a Shot 嗰隻 Starbright Gold 嘅。咁同樣呢度位置嘅金色都係啦。至於第二隻金色咧，就係呢啲咁嘅橙橙地嘅位置，我同樣都係用翻 Starbright Gold，只不過另外再喺上面噴多一陣嘅透明橙嘅啫。咁我見到前面呢一個位置啦，仲有就係後面呢一塊好似金鏈咁嘅造型咧，我都係喺 Starbright Gold 上面再噴多一陣透明橙嘅。咁出嚟效果咧就係咁樣啦。翻到出嚟咧就會見到中間嘅呢個五獸戰隊嘅 logo 啦，同埋隔離嘅一啲金屬紅色，我有做到一個咁樣嘅塗裝嘅。跟住呢啲位置就唔係貼紙嚟噶啦，亦都唔驚會有一啲甩出嚟啊，或者點樣嘅情況出現。然後喺近尾部嘅位置就會有一啲咁樣嘅銀色啦。咁留意翻跟翻佢嘅造型啦，亦都其實嗰個貼紙都做得幾準確嘅咧。就係佢其實呢個位置啦，其實呢一個位置去到呢度就已經停嘅啦。咁佢只不過係一個賴邊咁樣嘅造型嚟嘅啫。即使去到下面呢個位置都一樣嘅。咁變咗跟翻貼紙貼嘅位置咧，就係最啱嘅一個範圍嚟嘅。然後呢個位置，哪怕我可能有少少多此一舉啦，就係講緊呢一個位置，一個轉輪關節位置咧，原本呢一個位應該係屬於佢嘅原膠金色嘅顏色嚟嘅。咁但係我咧就將佢噴咗做呢個紅色啦。或者叫做深紅色啦，深紅色主要係因為我冇特登走去 match 翻隻色嘅啫。其實咧就係我參考翻劇中咧，如果喺佢個 CG 嘅畫面上面咧，呢一個咁嘅位置咧，應該係保留翻咗一個紅色嘅。咁變咗，即使將佢一個變成武裝嘅狀態之下咧，呢度咧都會係一個整體一件過紅色咁樣嘅造型嚟嘅。但係可以留意翻嘅咧，就係喺個皮套上面咧，呢個地方如果冇記錯，佢係變翻做金色喎。咁所以呢個咧，我覺得就好睇自己個人嘅喜好。我咧就比較喜好將佢變成紅色，咁所以我就將佢噴咗做呢隻紅色啦。咁去到呢度咧，做翻一個簡單嘅合體啦。首先我哋可以拎翻呢個 Take a Shot 過嚟啦，咁啊將佢嘅左手拆除，然後將佢冚翻響 Take a Shot 嘅背部啦。之後我哋可以將呢個 The Caliber 咧嘅上半部掹出嚟，然後將呢條好似金鏈咁嘅造型翻出嚟啦。之後就將呢個裝咧插翻向呢一個窿嗰度。個身體嘅部分咧就係咁嘅樣噶啦。至於左手嘅位置其實都好簡單嘅啫。大家見到咁嘅樣咧，其實呢個位已經係手部嘅一個關節嚟噶啦。咁我哋可以將呢個尾部嘅刀刃向上接啦。咁呢個套件嗰度咧，佢有附屬一個俾你換長啲嘅爪嘅造型件嘅。我哋可以將前面呢一橛咁樣拆出嚟啦，然後就換成呢一塊長少少嘅造型件。咁插咗上去之後咧，就會比原版嗰個咧長咗一橛噶啦。之後我哋就將呢隻咁嘅左手裝翻上去 Take a Shot 嘅左臂嘅位置。就係咁咧，就完成咗呢一個紅戰士裝備嘅 Take a Shot 啦。
唔使問咧，今次我嘅製作咧肯定有偏心噶啦。咁話實我自己本身就比較中意狼啦，咁所以呢件咁嘅狼造型嘅武器咧，我自己都比較用心去做嘅。但老實講，即使係咁都好啦，裝咗個 Take Shot 嗰度咧，其實我係覺得個造型係怪怪地嘅。哇，所以佢就形容佢嘅左手武器係 claw 啦，即係爪啦。因為其實橫睇掂睇咧，佢都係似一隻好大隻嘅蟹鉗多啲嘅。而且我又唔係好明點解佢要做到好似戴住條大金鏈咁嘅感覺咧。咁我係覺得咧，將呢個咁嘅裝備咧拆翻出嚟變翻做呢個 Wolf Decalibre 50咧，望落係會比較有型啲。另外可以提翻咁多，如果有興趣想上色嘅玩家啦，基於睇翻好多劇照啊，或者係一啲造型照都好啦。呢位咁嘅 Wolf Decalibre 咧，佢無論係紅色定係金屬紅色咧，望落個差距咧都好似唔係咁大咁樣嘅。我一開始都覺得好難分，究竟邊啲地方應該要分成金屬紅色，邊啲地方應該保留翻普通嘅紅色。咁首先睇翻 DX 嘅玩具做參考，固然係其中一個方法啦。除此之外咧，其實都可以參考翻黑色嗰把嘅 Wolf Decalibre 嘅，因為佢自己本身有分到黑色、紫色嘅分色啦，其實就係等同於依家嘅 Wolf Decalibre 嘅紅色同埋金屬紅色嘅分色嚟嘅。講起咧，我記得早排見到呢個黑色嘅 Wolf Decalibre 咧，嚟緊將來咧就會以呢個 Premium Banded 嘅形式發售嘅。我對嗰把咁嘅黑狼劍咧，其實都幾有興趣嘅。睇下到時佢嘅 P Bandai 現貨出咗之後，我會唔會有機會買到，或者我會唔會有時間做啦？咁所以過咗一段時間冇乜點樣 upload 新片嘅情況之下咧，終於就叫做完成咗呢一系列嘅 No.1 戰隊五獸者佢哋嘅湧動啦，同埋 Minipla 一系列嘅上色製作，同埋都叫完成咗呢個拍攝記錄同埋剪片嘅過程啦。做翻呢個記錄之後咧，呢一堆咁嘅湧動同埋 Minipla 咧就會交翻俾我嘅委託者啦。完成咗呢一種咁嘅委託咧，嚟緊我又可以做翻一啲我自己其他想整嘅嘢啦。至於我嚟緊會想做啲咩嘅作品呢？如果有興趣知道嘅話，咁我哋就下一段片再見。